算唔算富裕咧？你屋企？唔算。其實我嘅童年係比較特殊嘅。我爸爸因為cancer，唔記得12、13歲屋企就破產啦，即係我爸爸破產啦。係。咁佢亦都冇咗個工作能力啦。我唔記得15歲定16歲咧就出去做嘢，即係一路讀書一路做嘢啦，兼職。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啱啱叫做有寬頻啊，逐家逐戶走去敲門，小姐你使唔使裝寬頻啊嗰種。咁當年係我哋賣一張單，我記得係150蚊。就袋150蚊，一張單袋150。係啦，好難㗎，因為你每家每戶去敲門，其實你人哋嘭門嗰下風咧，你係食晒㗎。即係我嗰陣時最高峰嘅時候，我一日係做3份工。係啊，放咗學之後，我要去酒店度炒散出豬啊，嗰啲乳豬咧，人哋擺酒席嗰啲乳豬咧，之後又要去做看更啦。18歲嗰年，我記得我考咗個嗰啲看更牌，半夜之後人哋啲樓盤嗰度幫人哋做看更啦。係咁啊，第二朝瞓醒咪翻學咯。身兼3職，學生、炒散、看更。係啊。過咗幾多年咧？呢種一次過做3樣嘢嘅生活。2、3年、3、4年到咯，我諗。跟住就讀上去，有冇讀上去啊你？跟住後尾我儲夠錢，我係去咗加拿大讀書嘅。自己供自己過去？係啊。咁勁？總之其實我做好多嘢啦，好多嘢。總之揾到錢嘅嘢我都肯做啦嚇。跟住就去加拿大讀書。除咗黃島讀。係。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會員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